大家好。蝦豆仔好啦，咁咧我哋今日咧就會講我淘寶買咗啲咩啦。識我嘅人，我不嬲都唔敢着啲好低胸，即係唔敢影啲好低胸嘅相上去 Instagram 啊。但係咧，我今年就要作出嘗試，我參考外國人。雖然我知我着唔出外國人嘅感覺，但係我都會學。第一件咧就係呢個，咁咧我就買咗好幾隻色啦。佢咧係呢啲呢叫乜嘢啊？絲絨啊，又唔係叫係咪絲絨咧？滑身尼龍啊。咁咧佢就係呢啲滑捋捋㗎啦，都唔係話好低嘅，嚟到呢度啦。我條頸鏈喺呢度，咁佢咧就嚟到嚟呢度，前後咧都係衣領嚟嘅，咁所以咧即係着上去咧可能會覺得低咁，但係如果你唔怕嘅話，其實我覺得係 O K 嘅。咧係呢度啦，跟住呢度係呢度，其實都唔會話個浪口好低嘅。睇下佢呢啲線位啦，其實都做得 O K。咁樣嘅，你唔使驚佢會透咯，因為佢原來入邊咧係有，見唔見到？入邊有2層噶咯。之後咧我就買咗好幾隻色啦。呢一隻咧就係、其實我係想買肉色咯，我都唔知佢呢一個係睡衣嗰隻色嘅感覺咯，係咯。人哋有一隻肉色係真係好肉噶嘛，係咯，就係咁樣啦。基本款黑色啦，咁呢百搭款啊嘛，而家好多都係着內衣用嚟做上身㗎啦。其實佢好舒服好滑，都唔會覺得好熱。跟住咧就買咗個冬天會着嘅，咁呢件咧可能係有少少性感，係都幾低下，但係好彩佢有得搞絨面咁樣嘅。跟住咧佢上面有少少 lace 咁樣，有時如果你想着靚啲、性感少少嘅話咧，咁你就可以着呢件。跟住咧就係呢件我真係好中意，因為我不嬲都好中意呢種皮嘅，呢啲鹿皮啊，真係好中意呢種感覺啦。咁咧佢前面就 V 啦，後面咧就多咗條帶。咁一件咧就係呢一個，因為睇落去都幾淘寶，即係雖然係買淘寶嘢，但係我哋都係想買啲睇落去唔淘寶噶嘛。好，唔多講，呢個都幾靚啦 detail 位，即係佢有少少呢啲節奏位，下面咧都冇咩線頭嘅喎。跟住就係一件啦，其實呢件我好中意嘅，佢呢度咧有個三角形啦，主要佢啱啱好咁樣嘅位咯。跟住咧就係、前面咧係好普通嘅 T 恤款啦，咁但係後面咧是鏤空的。佢呢一隻咧都好薄料啦，但係唔透嘅。咁咧為咗襯佢啦，即係好似呢啲咁，佢個咧就係頭先黑色嗰件嘅白色版啦，係啦。咁佢咧係前面後面咧就係咁樣，我唔知幾時可以着到咯。就係講褲啦。我不嬲都唔係好敢着短褲啦，我真係覺得小腿粗，即係唔夠幼，真係一個好大嘅問題。揀咗件女仔啲嘅，咁佢有2個袋，因為袋真係好重要啦。但係佢後面嗰個袋咧就假嘅，另一個款嚟嘅。咁呢個咧都係黑色嘅麻質啊，有啲麻咁樣咯，但係佢有彈性嘅喎，都冇乜嘢甩線位啦。呢個忽略咗佢呢個咪，前面都有個袋，但係佢今次咧前面嘅袋咧就係咁樣噶啦，發掘到好嘢。20-30蚊好似都已經有啦，係啦，咁佢呢個咧就係勁好彈性啦，佢勁好彈性喎，係啊，勁好彈性喎，但係佢呢個係牛仔料嚟嘅，聽我阿爸講話呢啲料本身都唔平，即係簡單普通 basic 款咯，唔中意啲有花呢碌啊咁樣咧，係啦，咁佢前面都有袋啦，後面都有袋嘅，咁因為好中意啦，所以買咗2隻色。最尾一件咧就係藍牛短褲，我覺得佢本身咧應該呢個係黐埋㗎咯，但係唔知點解佢即係寄過嚟嘅時候呢個已經斷開咗，阿媽你唔好偷睇啊！但係佢一斷開咗咯，搞到好奇怪，所以我特登 cut 佢咯，我特登剪短啲啦，已經如果唔係本身咧咁樣條條揈好奇怪。不過我覺得咧，如果買牛仔短褲嘅話，其實你可以去翻68啊，嗰啲彈性本身都好好，同埋啲款都唔差，所以唔使話去淘寶買。好啦，咁今日咧就係講到咁多啦。拜拜。你着好啲衫先得唔得？你講多次拜拜啊！拜拜。拜拜係邊個啊？拜拜，叔叔。拜拜叔叔。邊度有叔叔啊？錫好啲，再錫好啲，錫大力啲，大力啲。姑姑。咩啊？呢個邊個嚟呀？睇。係啊，靚唔靚啊？靚咯。